當時張醫生俾咗兩個決定啦，就一個就係同佢作戰到底，一個就係知道條路將來會好難行，都唔想佢咁辛苦，就送佢去彩虹橋啦。咁當時其實我同爸爸都會覺得好晴天霹靂，即係覺得我只不過照個 CT 啫，點解會搞到咁㗎？8年前，楠楠被領養返屋企，同主人一同經歷過生活上無數嘅高潮起跌。一個突如其來嘅噩耗，主人選擇點樣去面對呢？11月嘅時候啦，開始食唔到嘢，咁瞓覺嘅時候又好似唞唔到氣咁，所以我哋就再同佢睇一次醫生啦。咁然後醫生就話懷疑佢有啲腫瘤咁樣啦。當時張醫生俾咗兩個決定啦，就一個就係同佢作戰到底，一個就係知道條路將來會好難行。都唔想佢咁辛苦，就送佢去彩虹橋啦。咁當時其實我同爸爸都會覺得好晴天霹靂，即係覺得我只不過照個 CT 啫，點解會搞到咁㗎？點解會突然間要面對呢啲事情？完全係估唔到嘅，完全係突如其來發生嘅。但係我哋再諗深啲，其實望住楠楠嘅眼神。佢每一次都話俾我哋聽，佢好想生存，佢好想去醫，佢仲好想陪我哋，送佢安樂死，其實都係一個好自私嘅行為咯。因為我哋冇問過佢，咁所以我哋決定同佢哋一齊抗癌咯，係啦。又感恩啦，張醫生亦都同我講有信心，佢有信心去處理呢件事。咁我哋都好相信張醫生，因為佢講嘅嘢同我講，即係俾到好大嘅信心，我哋去一齊去做咯。根據佢個 X 光嘅檢查啦，咁啊發現到佢有一個喺頸部啊同埋下頜部嗰度咧，就有一個分界唔係好清楚嘅腫瘤啦。咁啊主要就係嗰個腫瘤壓迫到嗰個氣管，令到佢係窒息嘅現象。咁啊當時咧就咁危急嘅情況，我同楠楠主人傾過，即係治療，即係個方案啦。咁就係喺呢度咧，就我俾咗幾個 option 嘅揀嘅。咁就係第一個咧，就係要積極治療啦。咁咪做一個叫做氣管切開，跟住接住落去咧，就會做一個手術切除個腫瘤。如果佢唔想做進一步嘅治療咧，可能就俾嗰個叫安寧治療啦。如果佢生活質素有嚴重嘅影響啦，咁我就建議佢可能有機會要做一個安樂啦。咁就呢個經過主人即係大家交流之後咧，咁就主人決定咧就採取第一個治療方案，即係話係氣管切開，手術切除腫瘤。接住咧，我哋就同佢安排咗個 CD 嘅詳細檢查啦，主要就係睇佢嗰個腫瘤個位置喺邊度啦，佢嗰個範圍有幾大啦，同埋對周圍組織嘅有啲咩嘅破壞啦，仲有最重要就係睇嗰個肺部有冇其他嘅轉移。咁啊，通過 CT 嘅檢查啦，我哋發現到咧就係喺佢喉部嘅地方啦。就有一個好大嘅腫瘤啦，咁呢個腫瘤咧分界非常之唔清楚啦，而且佢大到咧就可以壓到成個口腔啊、喉腔啊呢個地方，咁啊令到個氣管基本上都睇唔到佢嗰個通道。咁啊通過手術治療啦，我哋將嗰啲癌細胞或者個腫瘤咧將佢切除咗。咁啊，而將嗰啲腫瘤嘅組織咧，將佢化驗咧，就發現到咧係一個鱗狀細胞癌，而且呢啲腫瘤咧已經轉移去到一啲口水腺同埋一啲嘅淋巴結裏邊啦。咁啊，手術後咧，楠楠咧恢復得非常之好，咁佢咧就可以自如咁樣呼吸啦，而且可以自己進食。咁接住落去咧，我哋會為佢進行一個化學治療或者叫做化療啦，咁啊去消滅佢殘留嘅一啲嘅癌細胞。希望佢嘅生命能夠延長。其實都好感恩啦，張醫生同埋醫療 team 都真係好錫
小動物，我真係睇到佢哋係真係有客嘅。咁同埋好多人都支持藍藍啦，好多朋友支持佢啦。所以其實我覺得藍藍咁多人支持嘅時候，咁佢一定得嘅，係啦。係咪呀？係咪呀？係咪㗎？係，OK。